喺呢度嘅主陽台度咧，我哋除咗見到一個無敵嘅一個景觀開揚之餘咧，仲可以睇到咧高爾夫球場嘅入邊嗰球場啦，仲有一啲獨棟嘅別墅啦。單個廳加起身咧，係有差唔多32平方嘅一個大嘅宏廳嚟㗎啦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係康華希倫。嗱，咁今集咧我哋都係會喺翻江門度咧，同大家去分享我哋嘅筍盤、二手筍盤嘅。嗱，肇慶嘅二手筍盤大家經常睇啊，我哋真係好多筍盤。咁江門咧，我哋亦都有做二手樓嘅。咁可能好多街坊唔知道，咁喺度就同大家提醒一下咧，就係其實我哋二手樓咧喺江門都一樣喺度做嘅。咁同時咧，我哋亦都非常之多嘅筍盤㗎，所以大家一定要關注翻我哋嘅頻道，訂閱翻我哋嘅頻道啦。咁今集咧，我哋睇翻咧就會喺我哋嘅江門鳳崗區嘅北新區呢一度啦。咁喺翻江橋路嘅呢一 part 咧，咁大家都知道咧，呢度嘅話咧，算係江門新區呢邊咧係好繁榮啦，同埋咧我哋嘅一個居住環境純居住區嚟嘅。咁睇翻我哋而家今日睇嘅樓盤咧，就係呢個天益悅龍灣啦，呢個係佢嘅正門嚇。咁而家呢度咧就係正門一出嚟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天生河公園嚟㗎啦。咁一河兩岸嘅，咁晚上呢度咧係有燈光嘅。咁同時嘅話咧，好多市民咧亦都會喺呢個時候散步啦，同埋早上嘅時候散步啦，空氣環境非常之好。咁同埋咧，我哋綠樹成蔭，唔擔心咧係會有曬住，少少有嘅。咁但係咧咁樣散步咧，其實好舒適嘅。咁同埋咧，生活配套好豐富，步行大概5-6分鐘到咧，就會到華欣廣場，有茶樓啦、永利嘅超市啦，咁同埋咧有沐足咧按摩嘅地方啦，咁又有練瑜伽嘅普拉提啦，等等乜都有嘅。再遠少少咧，同樣都可以步行，不過12分鐘到咧，咁就會有海逸城邦嘅商圈啦，咁啊同埋咧有遠少少咧就會有我哋嘅樂盈里商圈㗎啦，咁非常之繁榮嘅。咁我哋今日睇嘅呢套二手樓咧，咁就位於我哋最前面嘅頭排景嘅單位，係一個大平層嚟嘅。咁業主咧已經出咗角㗎啦，咁啊有興趣嘅話咧，我哋一齊跟住鏡頭去睇睇。上到嚟業主嘅單位啦，我哋先睇下呢一個景先。首先咧係非常之開揚嘅，因為嘅話咧，我哋前邊係冇任何嘅高層建築物㗎啦。嗱，我哋剛才就喺樓下呢一個咧濱江，我哋嘅天生河公園度同大家做咗個開頭介紹嘅。咁依家咧就正式上到嚟業主嘅單位啦。喺呢度嘅主陽台度咧，我哋除咗見到一個無敵嘅一個景觀開揚之餘咧，仲可以睇到咧高爾夫球場嘅入邊嗰球場啦。仲有一啲獨棟嘅別墅啦，夜晚又好，早上又好，大家亦都可以散散步嚇，咁吸收下咧呢邊嘅非常之舒服嘅空氣啦。咁好啦，翻到嚟咧，我哋開始睇翻成間屋嘅間隔咯喎。嗱，我哋平時咧知道江門係最早係出4.0產品嘅城市啦。咁4.0嘅產品咧，佢有一個特性咧，就係咧陽台咧多咗一個大嘅叫做露台嘅，係贈送俾你嘅。咁實際上咧，佢嗰個露台咧係露天嘅。咁同埋咧 A 單位老王可以見到你嘅，你都可以見到 A 單位嘅老王嘅。咁但係我哋呢個單位咧，咁係咪都係4.0嘅產品咧？我就要覺得大家係可以去對標一下啦。咁我哋一入門呢度咧係2個方位、2個區域嚟嘅。左手邊有個趟門係入屋企嘅，返自己嘅客廳、餐廳嘅。咁而呢一個咁大嘅空間咧，就係一個入戶花園嚟嘅。你可以講話佢係露台。咁連通出翻嚟呢個就係主露台，我哋會見到一個咁靚嘅景觀啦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呢個係咪早期嘅4.0產品咧嚇？咁但係佢係咪會比4.0產品會再高翻少少？因為咧我哋室內自己真係私密性空間係有嘅啊。咁入正面積咧係一個176平嘅4房大宏廳，跟住咧係3個洗手間，其中2個係套間嘅大平層單位嚟嘅啦。我哋入嚟睇睇嗱，成個廳個部分咧就係進深去到7.2米，開間去到4.5米、4.6米嘅，即係咧單個廳加起身咧係有差唔多32平方嘅一個大嘅宏廳嚟㗎啦。客廳嘅朝向正東，呢度係飯廳嘅朝向都係正東，亦即係我哋嘅主露台嘅朝向都係正東嘅。咁我哋其他嘅佈局係點樣咧？嚟睇睇嗱，呢度就係廚房啦。喺廚房度嚟講嘅話咧，我哋望一望下，佢有2個部分嘅嚇。第一個呢邊咧就係正常嘅我哋嘅廚房嘅空間啦。咁而呢度咧仲有一個儲物櫃、儲物室嘅。咁呢個儲物室有咩用咧？咁啊，如果你咁樣用就肯定冇乜用啦。但係我哋將呢面牆身打咗佢，打咗呢面牆身，
咁首先將個廚房嘅空間係做大咗啦，第一個。咁第二個呢面牆咧，佢都係唔係承重牆嚟嘅，我哋可以聽到嘅，佢都唔係承重牆。咁我哋打埋打到嚟呢度之後咧，個廚房門就做翻好大啦，可以做到中西廚係冇問題噶啦，因為絕對夠嘅空間啦。打完佢之後，牆可以拆，呢度都可以拆嚇。咁同時嘅話咧，喺廚房呢度咧有多一個生活露台嘅。咁呢個生活露台咧，我哋可以睇翻佢有少少嘅面積係贈送嘅，因為呢度係花池嚟嘅。咁到時大家封咗窗佢，咁然後咧呢度咧攞嚟延伸翻嚟出嚟咧，我哋嘅洗衣房就 OK 嘅啦，係絕對可以，同埋咧我哋可以通透性都非常之好嘅。咁呢個就係廚房嘅部分，可改造嘅部分啦。咁再講翻嚟咧，就我哋嘅所有嘅休息空間，全部都喺晒呢邊度嚟。咁成間屋可以做到動靜分區啦，真正嘅動靜分區啦。嗱，房間咧係做咗4間房雙主套嘅。咁呢間咧係客房，呢間客房咧佢係冇套間嘅。咁但係呢間客房咧，我哋可以睇翻，佢係東向嘅。望景觀、望高爾夫球景觀同埋望城市夜景嘅，咁米半床、米八床係冇問題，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，因為足夠嘅大。咁啊，大家自己去設計呢樣嘢，我唔幫大家諗啦嚇。因為咧你嘅屋企，你會更加比我用心。咁然後咧呢度就係客位啦嚇，呢度就係客位。咁我哋睇翻咧，正常嚟講絕對係夠乾濕分區啊，呢樣嘢咧唔使講噶，因為咁大嘅積數，個工位亦都客位都唔會差到去邊噶啦。咁跟住呢個係第2間房，咁第2間房咧，咁佢就係西向嘅，因為我哋前邊係東，呢邊就會係西。咁西向嘅前提係大家會唔會話覺得好曬咧？咁現在係3點幾嘅時間，就唔會話曬到入嚟，因為點解？我哋前邊有高樓，呢邊有高層，可以遮住咗我哋嘅西向嘅太陽。咁所以咧呢度唔會有西曬，不過咧個陽光方面咧可能就差少少啦。咁大家就要望一望啦。咁你做客房嘅前提係咧，或者你可能做功能房啦。而呢度咧係我哋嘅第一個次套間嚟嘅嚇，呢個次套間，咁我哋睇翻空間亦都好夠嘅。呢度有一個位置，咁入戶嘅位置嚇，咁然後咧洗手間嚇，次套間嘅洗手間亦都係空間好足夠嘅，咁然後呢度就休息區啦。咁米8大床咧就不成問題㗎啦嚇，你甚至乎可以放張按摩椅都冇問題。加上嘅話咧，呢邊可以睇別墅區嘅景觀，冇任何視線遮擋，我哋可以喺度睇得非常之開揚同埋非常之舒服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嚟睇睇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嘅話咧，咁佢有一個非常之好嘅優勢咧，就係我哋睇翻呢度有一個衣帽間嘅空間，你可以攞嚟做衣帽間嚇。第一個，咁第二個嘅話咧，我哋睇翻佢個景觀。一個 L 型嘅大飄窗，唔單止可以睇到一個咁靚嘅綠化景、高爾夫球景，仲可以咧睇埋我哋嘅城市夜景，兩邊全部都可以兼顧翻。而且嘅話咧，呢個主人房嘅空間咧真係好大好大啊！如果我哋屋企人多嘅前提，加上如果有小朋友啱啱出世嘅前提咧，完全可以做到個子母間出嚟嘅，冇任何嘅問題啊！咁重點咧，我哋可以睇翻呢個嘅主人房嘅洗手間嚇，佢係長形嘅嚇，咁。放浴缸係完全冇問題㗎啦，呢個都唔需要我同大家講啦。設計師佢話翻俾你聽呢間屋點樣嚟裝修啦。畢竟咧，你買得一間176平嘅大平層嘅話咧，咁絕對咧設計師係唔會差得去邊嘅。咁當然如果揾唔到好嘅設計師，揾翻我哋康華公司亦都 OK 嘅，我哋嘅設計師都唔錯嘅。係啦，咁呢套單位咧就係我哋嘅鳳崗區北新區嘅天英悅龍灣啦。入證面積176.22平方，總價126萬8，咁業主咧可以接受小二嘅，100零萬可以住到一間大平層，重點係位置咁優越嘅前提下咧，咁大家不妨可以考慮下呢度嘅二手性價比啦。咁好啦，咁今期嘅二手上盤推薦就到呢度啦。咁大家如果喜歡呢一個戶型同埋呢套單位嘅話咧，有興趣就可以同我哋聯繫。咁我哋支持1對1咁樣去接受睇房嘅。咁再提一提，業主咧係一次性付款，冇爭銀行錢㗎啦嚇，產權非常之清晰嘅。咁同時咧記得俾 like 俾我哋啊，咁你嘅支持就係我哋最大嘅動力啦。下期再見，拜拜。